有一日，我去一間化妝店揀化妝品，店入邊有幾張化妝台可以俾人攞嚟試化妝品用嘅。我見到一個小朋友，男仔嚟嘅，大約8歲，佢喺度試緊胭脂，跟住我望咗佢一眼，因為我好奇咁樣覺得，點解咁細個小朋友會喺度自己試化妝品嘅呢？跟住佢隔籬個朋友同佢差唔多年紀，就同佢講一句：你唔需要理人哋點諗你噶，你繼續試啦。我嗰一刻真係好欣賞佢哋，因為嗰個小朋友好勇敢咁樣去做自己中意嘅嘢，唔需要介意人哋點樣去睇，只需要嗰件事唔係害到人，唔係影響到人，隨自己個心中意就做啦。好多時反而我哋啲大人會俾世俗框架框住自己，令自己唔敢做一啲自己想做嘅嘢。例如打工梗係要做專業人士先好噶啦，搵份穩穩定定嘅工作先至好噶啦。女人就應該搵個人嫁咗去，結婚先幸福噶。其實我哋係為自己嚟活噶，我哋只需要對自己人生負責，活出自己中意嘅樣咪得咯，開心滿足就夠噶啦。大家又認唔認同我呢個諗法呢？留言話我知啊！